個真正係唔好走啊！漫遊風好輕鬆，唔好走啊！冇咗你哋，我生活唔到噶。放心 ，ITA 又點會離棄我哋班 fans 啊？新節目 ITA 遊記緊接登場，繼續同大家環遊世界。Hello， 各位聽眾好啊，又係我係 Kelvin 啊，咁係國際漫遊協會嘅主持啦吓，有聽緊嘅係 ITA 遊記啊。喂，大家聽眾們，你知唔知道咧？ITA 國際漫遊協會喺10月3號嘅時候咧，有我哋會慶啊。今年咧係30周年啦，報咗名未啊？嗱，你而家未報名咧，好可能已經係遲過 Early Bird。即係早鳥優惠嘅時間嚟喎，早鳥優惠係10月31號啊吓。好啦，今年咧就係翻去油麻地嘅 YMCA 啊，即係城景國際酒店喺度舉行嘅。我哋請咗好多資深嘅朋友啦、嘉賓啦，甚至係顧問咧上嚟，我哋喺度分享啦，同埋講翻之前一啲嘅故仔嘅。好啦，嗱，我哋廣告時間就賣完啦。咁啊，開始今集嘅節目就 ITA 遊記啦。嗱，上一集咧，咁我啦，我 Kelvin 啦，仲有 Eric 啊，同埋包括 Frankie 咧，就由北至到南講咗10幾個葡萄牙嘅景點，講咗即係我覺得時間過得係超快，超過完全係唔夠時間講，兼且係 overrun 晒添啦。咁今集咧，我決定咧就唔係講好多景點，主要係一啲 what to do 啊 ，what to eat 嘅嘢。咁請啲 Eric 同埋 Frankie 上嚟嘅，喺上半集第一件事嘅就梗係講馬拉松啦。不如首先等我哋開下聲，介紹下自己先啦。Eric 啊，又同大家喺空中見面啦。我咧就係跑步 Frankie 啦。你聽到我個名咧，都大致上估到一陣有咩講噶啦。係啦，咁我哋一開波就係講里斯本嘅馬拉松。記唔記得上一集上個禮拜嘅時候，Eric 你係有一個關子賣咗噶，不如講一講係問題係啲咩先？里斯本馬拉松咁你話咪里斯本馬拉松咯，咁啊同咩柏林馬拉松啊，都有咩分別咧？咁樣，但係咧其實就有一樣嘢，大家咧可能真係點諗都諗唔到楞埋一齊嘅。有冇人講過馬拉松同音樂可以楞埋一齊咧？我諗到噶，咪就係周邊有啲表演咯，係咪啊？係啦，但係咧其實咧佢係一個成個喺環球有個 series 嘅馬拉松咧，都用呢個主題就係 Walk and Roll 馬拉松，里斯本站落雨路馬拉松同馬拉松係啦。咁啊，大家諗到啦，其實馬拉松咁會有個水站補充水啦。咁但係喺嗰度咧就有 Walk and Roll 樂隊幫你打氣嘅。咁我都覺得係 live band 嚟嘅，直頭有 band 喺度嘅。咁啊，咁直頭咧唔單止體能上有補給，直頭精神上，哇！我都係啊，見到啲人有 live band 喺度咧，我即刻就精神晒，醒晒喺每個站啊！咁但係佢每一個站係隔幾遠先至有水站同埋呢個 live band 站嘅？大概都真係大概10 K 度啦，即係有啲5 K 都有嘅，即係佢又冇話，因為你先 live band 又唔係計到咁準，但係我計過都起碼有成6、7個至少，唔止啊，係咁上下啦，5、6個咁上下啦，5、6個冇乜數過啦。係咯，咁其實應該係一個好有趣、好玩嘅一個馬拉松嚟嘅，好玩景點又我覺得好靚咯。好啊！佢起步嘅時候，佢就係由里斯本嘅西面40幾公里，一條直即係沿住海皮一路咁跑翻去里斯本咁樣。OK，咁你睇到頭嗰10幾 K 完全係沿住海邊啊、沙灘啊啲咁樣無敵海景啦。個起點都其實係一個景點嚟，叫 Cas 唔知係咪 Cascais 咁讀啦。我知啊，嗰個唔係西邊嚟嘅咩？里斯本西邊嚟嘅嗰個。西邊係咯，係啦，西邊即係近天鵝海角嘅，其實近天鵝海角。係因為其實我知道係咪叫讀做？我將個轉翻名啦 ，BELEM 啦嗰個地方啦，再向係 Belém，再向西邊一路向西。我哋跑過 Belém 嘅，我哋跑其實經過 Belém 嘅，係啦，佢係近 Sintra 嘅，係。係啦，然之後跑翻過去里斯本，沿住南邊嗰條路，睇到海外線。你知唔知咧？其實我諗你哋跑步嘅其中一節咧，我都有行過噶，因為我有Belém 嗰度咧，我係行過去里斯本同Belém中間嗰個條橋嗰個位跑翻嚟啊！同你老婆一齊咧都係冇啦，我喺嗰度食下嘢啫，陣間又可以講個 LX Factory 啦。我哋講翻跑步先。係啦，俾你由嗰邊嗰度獅子頭嗰個地方啦。嗰度咧其實好特別嘅。嗱，其實咧我講翻少少古仔先。好，喺2次嗰個起步咧，而家係一個旅遊區啦。其實喺
大家前10年到咧有套戲咧叫《鐵金剛勇破皇家賭城》咁上下嘅片。喂，我揾到個名啊！嗱，有興趣嘅上網睇翻啦，因為其實我揾資料時候揾咗呢啲地方係一旅遊景點嚟，真係叫做轉下 CASCAIS， 好似係咁冇錯。嗱，嗰度咧喺2次大戰嘅時候，因為佢有個賭場嘅，嗰度咧有個非常大嘅全個歐洲最大嘅賭場嚟嘅。咁喺2次大戰嘅時候咧，佢其實咧就嗰度係所有特務嘅集中地嚟嘅。嗱，咁我唔係作故仔，係真事嘅。所有特務咧都喺嗰度出現咩？即係你講得出乜嘢都有啦。OK，咁咧皇家賭城呢套戲咧就係以呢笪地方嚟做背景。咁當然啦，你睇到2次大戰咁多特務，咁梗係有好多好有趣嘅古仔啊！就包括007包括007啦咁樣嘅啫，係啦。咁所以就係佢喺嗰度咧，就係我知道皇家賭場嘅意思咧，就係即係嗰度嗰個賭場就叫嗰個用嗰個皇家賭場嚟做。即係有冇經過，有冇去過就係？我哋跑過個賭場啦，我哋經過賭場啦。咁另外其實如果係占士邦迷咧，有第二個原因要去呢度嘅喎，因為大約好1960幾年唔知點樣咧，佢叫唔知咩有套電影我唔記得咗叫，就係占士邦嘅，就係好多年前。佢淨喺嗰度現場實拍景嘅，拍嘅。咁佢哋嗰度咧就如果你真係占士邦迷咧，嗰度其實起碼同占士邦有2笪，即係有2次嘅關係啦。嗰度已經邂逅，係啦，邂逅占士邦。咁由嗰度一路沿住係有好多經過沙灘啊，有好多 rock and roll 啊，單車路啊，基本上42公里之中咧，我頭嗰18公里咧。我都係喺度玩影相同埋玩即係自拍嗰啲嘢嘅。我係18公里之後先開始跑嘅。其實我覺得係跑馬拉松就係咁嘅咯，因為我成日都係香港所謂嘅嗰個馬拉松啦嚇，其實係一個好悶一樣嘢嚟嘅。所以我就同阿 Frank 都講過，香港係唔會跑。即係唔會跑啲長跑嘅，因為嗰啲係好悶。但係去到歐洲呢啲例如啱啱即係阿 Alex 所講啦，原來呢個係 Rock and Roll 嘅 series 裏邊其中一集嚟嘅。呢啲我覺得好有趣，尤其是中意音樂嘅人，中意食嘢又有嘅，係咪？唔係我諗咁講啦，即係呢樣分鐘就開另外一集喺第2度講啦，就要批評香港搞馬拉松搞得幾差啦呢樣嘢啊，唔親民，唔親民，從來冇諗過呢樣嘢。不過當然題外話啦。咁但係今次呢個咧？里斯本做到平衡，你又有親民，又有風景睇，又有氣氛，咁其實真係我幾滿意咯。講多少少，跑經過2個文化遺產，即係你經過2個世界文化遺產過，你跑過係邊2個？拜廉同埋嗰個叫做另外一個教堂，拜廉隔離有個教堂嗰個咪就係拜廉裏邊嗰個教堂。外面我都有去過。斜對面有個，嗰個第2個世界文化遺產嚟，嗰2個佢哋係經過嗰2個啦。咁另外就會經翻嗰個咩商業廣場啦，嗰個其實。商業廣場喺商業廣場就淨係喺里斯本入邊，我直情去商業廣場再穿過入去最中心市中心嗰度，就最多人嗰度，就俾你跑嗰度出翻嚟嗰度。呢啲就係親民啊，係咪？係啦，總言之邊度最旺，佢就俾你跑邊度。就封路俾你跑步係咪？跑步嗰日係跑步嘅人嘅時間係惡晒嘅跑步，只要話跑步。就乜嘢俾你，好嘢都俾晒你噶啦，已經。我就覺得應該係要咁樣搞馬拉松先至夠好玩噶嘛。咁但係我想問下，其實里斯本咧係一個山城嚟噶嘛？你有冇跑過上山嘅？有冇錯咗喺山上面嘅？好驚喎！冇，因為佢沿海嘛。如果你知道落到去嗰個叫做其實頭先 Alfama 嗰度係平噶嘛。OK，Alfama 就係上山嚟噶啦，就係喺山腳啦，叫做。直頭Alfama最邊嗰度，我哋唔會入到去Alfama上面嘅，唔使入去嘅。嗱，如果各位冇本事跑全馬嘅話，我真係唔得。咁樣咧，佢里斯本咧都好好玩嘅。佢里斯本咧有個里斯係參加10公里喺里斯本跑嘅。里斯本有10公里嘅。里斯嗱10公里都好好玩。嗱，我哋全馬就喺西面。跑沿住海邊位，但係跑10公里或者半馬嗰啲咧，就喺原來喺個終點隔離有條叫做 Gamma Bridge 嘅，佢係即係 Gamma其實係一個航海家嚟嘅，嗰條橋係一個里斯本嘅landmark 嚟嘅，10公里同埋半馬。正佢真係成條橋封咗俾你，佢將佢條最重要嗰條橋、最靚嗰條橋封咗俾你，上面就喺度玩10公里嘅馬拉松嘅啫。咁如果你跑唔到全馬，你去嗰條橋啊，其實我都好想跑嗰條橋，不過唔知點解冇啊，因為全馬唔關事，係啦，所以係一半馬全馬。所以即係其實如果我哋有啲遺憾，其實如果可以整個超馬，跑完之後再加馬跑，我哋其實仲正啦咁樣。係啦，喂，我想問下咁樣即係我哋呢啲即係弱雞嗰啲咧，10公里啊、半馬嗰啲嘅話咧。咁其實條路線會唔會係同樣終點都係去翻里斯本嘅市中心咧？終點其實就係一個當年嗰個世博嘅終點站。
佢而家已經離咗少少，係啦，離咗少少。而家已經離遠啲嘅，終點係得一個嘅啫。不過你無論邊度跑到去終點嗰度，咁就有個當然 set 晒一啲好大嘅廣場表演嗰啲咁樣咯。但係10K 其實都好正嘅10K 嗰個，即係如果跑嗰條橋咧，嗰條橋其實係全歐洲最長嘅嗰隻吊橋係咪？嗰隻，即係同一隻形式嘅橋係全歐洲最長最出名。咁即係如果跑10公里或者半馬就可以享受喺呢條橋啦。咁樣嗱，我想講一樣，我直頭可以話感動位嚟嘅。嗱，跑完之後，大家再譬如咁攰到咁樣，大家又咁熱啦，想食啲咩咧？大家會諗過食咩？食唔知道食麵。我成日諗呢啲好 carbohydrates 嘅係咪噶？係啦，但係如果熱嘅時候，你會想食啲咩咧？雪糕。佢竟然我真係第一個啦，可能 Frankie 去得多啦。有啊，好食啊，我食過。唔係我話第二度有冇？就係佢有雪糕條啊！喺咁逐個人派支係唔知脆皮雪糕嘅雪條俾你嘅，便係即係嗰隻嚟噶。窩心感動係真係正，真係好正。你諗下，其實因為佢maintain啲好麻煩噶，你攞出嚟耐咧就會溶噶嘛，即係佢要好小心咯。但係喂，支嘢完全冇事嘅，係完整嘅，唔會話溶咗嘅。呢即係老實講，我自己就去咗葡萄牙10日咁大把啫。咁真係翻到嚟嘅時候，拎住本 Lonely Planet 喺度諗下，我由北至南去咁多笪地方，其實我仲有好多笪地方我未去過噶，所以又有一個翻兜嘅機會啦。嗱，好老實講，我覺得我歐洲跑到不少馬拉松，冇錯啊，係啊。咁如果你講最靚風景，我覺得呢個其中一個啦。哇，最風景係其中一個。我而家研究下半馬同埋呢個10公里正唔正先，真係。喂，難唔難參加㗎呢個係？使唔使抽籤啊？咁樣唔使，你去到即係呢啲，喂係香港先你咁啲嚴重嘅啫，即係嗰邊嗰啲好求其嘅啫。好似去到臨幾個禮拜前係咯，仲得㗎。係啊，喂，其實老實講啊，我提過，我嗰次好似叫過你個，好似半年前我提過你跑。啱，我就係想聽你啲出嚟咧，就係話其實阿 Frank 真係好嘅，因為之後我就係跑啲弱雞嗰啲10公里有啲啦嚇，佢就係早2個禮拜左右啦嚇，就問我，喂，你係咪去葡萄牙？佢同我同期去啦，兼且話翻俾你聽，幾月幾號就係跑馬拉松。咁然之後就問我夾到時間就報名去啦咁樣。其實我真係差2日時間就係咁，不過我又 book 晒，即係之前嗰一晚住宿。如果唔係，我就真係10公里又玩啦咁樣。因為玩夠嗰個，唉，錯過咗唔緊要，呢啲嘢係咪先？點會話有可惜嘅啫？係咪先？下次再去過咯嚇。喂，好啦，嗱，跑馬拉松嘅大概係咪差唔多啦？差唔多啦。飛機補充冇啦。最緊要就係唔好話太難去報名啦，即係。唔係最緊要去，即係唯一嘅補充就係唔好太搏命喺嗰度。總之你帶個相機，千祈唔好搏命，慢慢跑，影多啲相。正啊！喂，其實咧，你就講緊附近嘅 Belém 嗰個地方咯，係啦。咁佢有個好正嘅堪稱話係全葡萄牙最正嘅葡撻嘅一間 pastry 嘅一間 shop 嘅。係啦，你哋有冇去過食啊？我就遺憾啦，就真係去唔到。我想問下，其實你跑馬拉松有冇嗰間嘢嘅喺度送葡撻俾你？你真係冇去到，太浪費。我絕對浪費。我後悔，我應該話好後悔去咗嗰度食。點解咧？好啊，去咗嗰度以後食唔返，以後都唔知喺邊度搵葡撻食啊！以後我老實實啦，即係同聽眾講先，我哋已經咧由馬拉松講到去飲食呢一 part 啦，係啦，我哋由呢個嘅 Belém 嘅葡撻開始。好，我哋開場講啦。係啦，即係食完嗰個葡撻，跟住我就念念不忘。我成個葡萄牙周圍都搵葡撻食，甚至乎翻到周圍都有噶，其實周圍有，但係真係好後悔。食完嗰個葡撻真係我覺得你唔會搵到個更加好食嘅葡撻。但係嗱，我自己咧就唔係好似你咁諗。你知唔知咧？我去葡萄牙之前咧，我一早就已經係認定葡萄牙嘅葡撻一定冇香港同澳門嘅咁正，因為香港人咧出名嘴刁，所以我覺得連 KFC 嘅都一定好食過嗰邊嘅。你錯啦。咁，聽我講埋先。然之後我同佢自己講過，一定唔食葡撻嘅葡萄牙。咁但係咧，老婆就講啦，話點都好，佢都知道一定唔好食噶啦。咁但係咧，呢一間嘅葡撻就點都要試一試，俾個機會佢啦。咁咧好搞笑嘅，就係我自己一樣啦。我自己遵守我嘅承諾啦嚇，成個葡萄牙冇食過葡撻，咁淨喺呢度就等呢一個，究竟係有幾好食咧？有咩味先？冇話好唔好食先啦。咁咧一咬落去，原來咧
就係真係熱啦、脆咧咁樣，同埋你相比起其他葡萄牙嘅 pastry 一餅店見到嘅咧，係完全唔同嘅。點解？因為個流量出邊嗰啲咧係好低好低，係冇乜人食嘅。你見到係唔新鮮啦，可能係假如你見到食淨見到係腍嘅，我覺得個皮係咪啊？但係脆波波㗎，嗰一間係脆波波嘅，係嗰啲飯真係直接出嚟嘅，就係好多真係。同埋咧，你知啦，歐洲嘅甜品咧，你覺得一定係甜到漏噶，但係呢個咧，我又唔覺得話好甜，其實好適中嘅，我覺得係。我覺得真係好好食，同埋咧除咗呢一間之外咧，我都食過第二間喺葡萄牙。你夠膽啊你？都得，我唔敢試。因為我食過好多間，我唔敢試啊！真係嗰間係葡撻專門店喺市中心，我已經忘記咗喺邊啦。你識里斯本嘅話葡撻專門店，你話係？里斯本係啊。嗱呢啲我都係，但我哋都我唔敢試。2歐唔係，佢間好大嘅，即係好似半島酒店嘅個好 grand 嘅整到2歐羅個 combo，一個葡撻一杯酒2歐羅，都好好食嘅，都拍得住，即係有嗰個葡即係嗰間葡撻嘅都有90%嘅功力嘅，或者都頂得住嘅啦。但係至於啦，當然啦，你離開咗就我一路不停咁樣揾啲葡撻，即係已經好遺憾，就揾唔翻，揾唔翻咁好食嘅葡撻。喂，但係咁咧，好懷念㗎。其實咧，我又想食啦，一陣要 KFC 食啊，又食過啦要。其實咧，嗱講真，你以為一間咁出名嘅一間葡撻嘅一間餐廳啦，專賣葡撻餐廳啦，咁以為好貴啦。其實咧，我話你聽係食過葡撻即係我見過葡撻嘅當中咧係最平係佢喎，好似過2、3上下。唔係，我好記得係10.5，唔係咁上下啦，過1蚊多少少啦，我覺得係1蚊多少少嘅，真係咁即係講係圍埋都係唔使10蚊港紙咁樣啦。但係其實喺你先望咗，我就覺得即係嗰啲鄙視，即係你諗冇食過咁樣啦。喺里斯本嗰度出邊，即係有啲市中心咧，其實講緊一個咧所謂葡撻咧唔好食嘅，個樣望落已經唔吸引嘅，係要係個零個半啊個七啊，只有2蚊都會有嘅，都係咯。所以我覺得你想食葡撻嘅，一定要去呢一間。冇錯。嗱，去 Berlin 嗰度咧就。大概講完係咪？唔好再講係咪？阿 Eric 會佢譴責我啦。係啦，譴責點解冇葡撻食嘅？係啦，正話咧，我亦都賣咗個關子，就係話我喺Berlin 嗰度，咁就行到過去嗰條你之前所講嗰條好出名嗰條橋啦，嗰度嘅橋底嘅，其實有咩睇呢？條橋底度，佢有一個工業區嘅，而家咧已經係叫活化啦，變咗做一個嘅飲食啊、文創啊嘅一個地方嚟嘅。咁我就幾推介人去嘅，因為嗰度咧可以話係一啲好 hip 啊，有啲年青人啊，當地人係好中意去，因為就係講咧又有啲 cafe 又有 bar 有 restaurants 啊咁樣。咁最正係黃昏嘅時間咧，就係對正嗰條好靚嘅條大橋。咁最緊係一個露天嘅吧，嗰度飲下嘢、食下嘢，真係可以話係 very good 啊！真係。咁我自己嘅推介就係你 around 4點零鐘啦，去到嗰度咧就有啲書店啦，有一啲嘅studio 啊，有一啲嘅gallery 咧睇完先，大概係個零個鐘頭睇晒啦。然之後咧就6點零7點鐘臨黃昏嘅時候咧，就去揾佢哋有一座係最近個邊皮位嘅。最 signature 係啲咩咧？就係有一個攤大手，好似一個巴西嗰個嘅耶穌像咁樣嘅攤大手嘅一個花哩碌嘅一個塑像咁樣。其實嗰個塑像嗰棟 building 咧，就係一棟飲食嘅一個建築物嚟嘅。咁而嗰個攤大手嗰個耶穌像咧，就係遙遙對望，就係嗰個另外橋嗰一邊。嘅同樣都有一個耶穌像嘅，係一個對望嘅係，咁就其實我覺得都係好易認啦嚇。咁呢個地方我覺得係介紹俾大家啦。嗱，嘢食嘅嘢咧就係睇下大家口味嘅啫。但係個氛圍咧，我自己就好推介啦嚇。除咗正話所講嘅一啲飲食嘅地方之外咧，亦都有一啲睇 concert 嘅地方嘅，一個好大嘅一個，我諗都係以前喺啲工廠嘅地方嚟嘅。你有冇講邊度啊？我哋喺你係咪你呢度講嘅係里斯本嚟嘅？呢個里斯本嚟嘅係啦。你講咗撈亂咗，我其實係一陣間先講花道啊嘛，係咪？花道係都會講係啦。咁亦都係啲文化嘢嚟嘅，都係啦。咁啊，就係講咧，就係比較新啲嘅一啲嘅文創一啲嘅活動啊，一啲嘅地方啊。咁不如咁啊，即刻跳去你嗰度啦，就講花道啦。花道咧其實係一個舞蹈啊，同埋個歌唱嚟嘅。歌唱嚟，主要歌唱。係啦，我第一站 Porto 嘅時候咧，就同我 apartment 一個 host 咧，咁就講開花道呢一樣嘢。佢話俾你聽咧，花道係分開4個 category， 分開4種嘅係。其實好似你哋大概，即係我哋啦，就係咁講，就係知道啊，其實花道一定係咧係離愁別緒嘅。
係好傷心。好唔開心，因為唱嗰啲歌就係女人唱或者男人唱都得啦嚇，咁就係送走咗自己嘅仔啊，送走咗自己嘅老公啊，因為去航海係啦，去行船咁樣。咁講真，大概係6、7、8年前嘅時候，一出去嘅話，就可能真係翻唔到嚟噶啦。咁即係呢啲係好幽怨嘅。就我哋所認知嘅，咁原來 Fado 有另外啲係開心嘅一啲嘅 version， 即係一啲嘅種類嘅。除咗係開心之外咧，亦都係有畢業亦會唱啦咁樣。咁所以我覺得係認識呢一樣即係咁國粹啊嘅一個表演咧嘅話咧，其實喺唔同嘅方面去認識嘅真係。我覺得我哋喺葡萄牙行過一間餐廳，唔知點解無端入到去咧，就見到邊度？葡萄牙Porto。我行過咁見到有間餐廳，我話有個花度，咁佢話個8點鐘開始喎，咁我哋咪是但啦，咁咪翻到去啦。一睇到原來嗰個老闆咧都阿伯嚟嘅，喺度唱歌啦。咁加埋佢有個另外一個女士啦，就喺度唱歌啦。咁我哋一路聽 live music，一路食嘢啦，食咗個餐啦，好好聽。咁其實都唔係好貴嘅啫喎，講嘅即係唔係影真歌，即係好似係十零歐羅一個人咁樣咧，又有歌聽，又有嘢食，又有嘢飲咁樣咧。哇！跟住佢淨係聽佢啲唱歌咧，已經即係值回票價。即係我第一次聽live 嘅 Fado 啫，我覺得哇，直情覺得即係我都係好就好正，一定要試下。如果你去到波托唔聽啊 Fado， 或者去到 Coimbra 即係頭先個大學城咧，唔聽啊 Fado 咧，其實咧係真係有少少浪費啦。係啊，你正話，我不過實講，我真係今次 trip 咧，真係好慘嗰啲，我未聽過，我淨係去過邊個餐廳，我都冇係咯，係啦，因為太多第二啲嘢要做啦，係啦，係去聽下即係喺門外聽下咁樣咯，係咯，我都係啊，經過啲餐廳坐得食㗎，坐得正㗎。補充一樣嘢就係，不過你正我都已經係講咗啦，就係其實去葡萄牙去聽 Fado 咧，其實大學城Coimbra 嗰個地方咧，好似話係最傳統嘅，係咪啊？佢嗰度係發源地，發源地係啦，係啦。咁我諗係嗰個山城上面咧都有好一兩間特別出名嘅，係啦，係排晒場，分幾個 section 嘅，啲人已經一早 book 晒㗎。其實咧好多人都唔知道有，即係其實我包括太太咧，都唔知有 Fado 呢樣。我話俾佢知，話去到一定要聽，咁佢話都唔知咩嚟嘅。咁我覺得話去到原來佢哋而家聽得幾次之後，我太太都開始上癮，原來覺得係好嘢嚟。喂，咁你有冇買碟啊？我買咗 iTunes 度買咗啦，未去之前已經買咗啦，已經。即係未去之前已經買咗啦，已經。喂，咁而我咧就同你差唔多啦，我聽 Spotify 嘅，咁我就又係問下嗰個 apartment 嗰個 host 啦，問佢有咩推介嘅，佢有一個 Marisa 好似叫咩叫 Marisa Amalia AM 死咗啦嗰個冇錯係啦 AMALIA。我睇過 Mario 定係咩嗰個咧係而家最出名嘅。Amalia 喺嗰本書店周圍有佢啲 CD 嘅，佢已經係過去咗嘅歌星嚟㗎啦。係啊，就係佢死嗰時候又係全國係哀悼啊，因為可以話係一個 Fado 嘅歌后嚟嘅係。大家可以上網可以揾翻佢啲歌嚟聽下。就我自己都最近我都係喺翻 Spotify 再聽翻佢咯，即係緬懷翻自己啲旅程。好嘅嗱今呢半集啦，就講咗馬拉松啦，同埋開始嗰啲文化上嘅嘢，同埋飲食上嘅嘢啦。咁其實我想喺第二節嘅開始之前咧，大概係講下用地區啊分翻開，其實成個葡萄牙以飲食之類嚟講，其實你應該食啲乜嘢，睇啲乜嘢。北邊嗰邊啦 Minho 啦，正話 Eric 講過啦，就係飲酒啦，去呢個 Douro Valley 嗰度。我專登咧喺上一集嘅時候，我專登唔講呢笪地方嘅，係因為我知道亦都係要花好多時間去講下點樣去玩呢個歐洲嚟講，其中一笪最悠久歷史嘅舊世界嘅產酒區其一啦。咁跟住啦，中部咧係即係講嘅Coimbra 嗰啲地方咧，係食啲乜嘢啦？就係食豬扒包啊呢啲啦。原來咧係嗰度最出名嘅。跟住去嘅南部，即係里斯本啦，同埋Faro啦，我去過嗰個沿海城市咧，食啲乜嘢咧？就係當然食海鮮啦。咁佢有一隻嘅海鮮飯咧，就好似係西班牙海鮮飯咁樣嘅。咁亦都有佢自己嘅獨特嘅一盤料啊，咁樣啦，係啊。另外就係佢個甜品啊，亦都有一啲係南部專有嘅甜品。咁亦都陣間可以係大概講一講。咁而有一點咧，我係好想講，我想陣間一開波第二節嘅時候就講，就係葡萄牙嘅咖啡啊。好啦，上半集時間差唔多啦，咁下半集咧唔好走開啦。由國際漫遊協會製作嘅 ITA 遊記，有一班超級中意旅行嘅朋友，有我係 Kelvin， 我係 Heidi， 我係 Rita Fu， 我係 Timothy 啊。熟悉我嘅聲音咧，就知道我係 Ivy 啦。我係 James 啊。Hello， 大家好，我係 Lala。
咁大家記住啦，逢星期四嘅10點至11點，記得收聽啦。好啦，翻嚟第二節嘅 ITA 遊記啦。哇，講開飲食，即係唔好話咩啊，即係葡撻呢一樣嘢啊，都已經係夠我回味無窮啦。咁其實葡撻襯咩好咧？其實我覺得係襯咖啡嘅，就唔係話襯pot酒喎。咁我自己都有，我有咁樣襯法嘅，我都係絕配啊！即係漏咗葡撻有一樣未講，就係啲葡撻咧，佢要滲一啲嘅嗰啲叫咩啊？肉桂啊 cinnamon 上去嘅係，咁又係好正。跟住你想食濃味啲嘅，又可以滲多啲；少啲嘅，有啲可以唔滲又得。喂，好，講翻咖啡先嗱。其實咧，我去葡萄牙之前咧，我係對葡萄牙咖啡有非常之高嘅期望嘅，因為我有一個喺歐洲住咗10年嘅老朋友啦，咁翻嚟香港嘅時候，佢就話俾你聽，成個歐洲咖啡最正嘅得2個地方啫，就係意大利同埋葡萄牙。咁所以我自己就非常之有期望。然之後我第一站嘅 Porto 嘅時候，咁 apartment 嘅 host 同我介紹翻佢哋一講起咖啡嘅時候咧，佢就已經係眉飛色舞啦，好 proud of 自己嘅咖啡啦，自己國家嘅咖啡咁樣，又話點解會咁正咧？同我分析啦，因為水源啦，然之後因為咖啡豆啦咁樣，就算係 capsule 嘅話，已經係好正噶啦。然之後佢仲介紹我話因為我 apartment 佢有一個 capsule 機啦，咁就俾我去用嘅，但係 capsule 係自己買嘅咁樣。佢話就算係 capsule 機都好啊，因為佢哋係非常之平嘅，係幾百蚊已經有噶啦，兼且係送唔知幾多20粒嘅嗰啲 capsule 仔咁樣。佢就話呢隻咧就係其實同你飲開嘅嗰個牌子啊 Nespresso 都係差唔多嘅，但係佢係平好多，而且亦係 local 嘅牌子嚟嘅。佢哋基本上全部葡國人咧都係飲呢一隻咖啡，用呢個嘅 espresso 機噶啦咁樣。咁我自己就我覺得冇乜所謂啦，因為我自己就唔會專登去買呢 capsule 嘅，我只係會出去飲嘅啫。咁我就問下佢啦，咁你附近有冇啲咩推介啊？咁佢就話冇乜話咩推介嘅，因為間都係咁好飲咯咁樣。哇！我覺得咪真係超高期望。然之後就話唔使講邊度啊，你喺對面個商場裏邊行到篤嗰一間，你見好似好普通咁樣，好似商場裏邊啲coffee shop 咁樣，其實都好正噶。咁有一次咧，我就走落去嗰個supermarket 對出嗰一間，即係佢所講嘅嗰間 coffee shop 啊。我未飲下，我就見到原來都幾多人下喎。即係其實我覺得飲咖啡首先個文化係好盛行先啦，喺葡萄牙，因為佢哋。食完每一餐飯之外咧，之後咧佢就一定會飲咖啡嘅，同埋即係佢嗱，譬如我哋去咧，我有試過，我都唔飲，因為可能我哋唔慣嘢啦。佢覺得好奇怪喎，嚇你食完飯唔飲咖啡咁樣，即係點講？其實你講緊食飯成個嗰個次序咧係有，佢係有一個程一個即係一個次序嘅係，即係咖啡就一定係殿後嘅，係啦咁樣。我覺得係呢個我喺。葡萄牙開始咧就已經係 adapt 咗呢一種咁嘅飲食嘅文化，呢個嘅習慣啦，已經係仲有佢哋係唔一定係喺嗰一間嘅餐廳裏邊去飲咖啡咯，你可以周圍去 shopping，去飲完呢間又入第二間咁樣嘅會係啦，咁即係俾個 host 講到，我覺得仲更加大期望添。咁但係咧，當我真真正正去試埋佢咖啡，我就覺得我就覺得佢嘅個espresso 嗰個 base 咧唔夠濃味啊，然之後我自己覺得會唔會淨係呢一間咧？後尾咧我試勻晒好多間，試咗起碼10間啦，佢都係咁樣。咁我就覺得可能真係個口味個方面啦，因為其實我會咁覺得啦，因為香港咧或者嘅東南亞甚至亞洲咧嘅咖啡文化其實比澳洲嗰邊咖啡文化咧係影響得好深嘅，就發覺其實歐洲嗰一邊嘅咖啡其實同我哋亞洲飲開嗰啲咧係有少少嘅分別喺度，所以就你會見到即係假如有留意啲咖啡嘅新聞啊、咖啡圈裏邊嘅新聞啊，或者一啲嘅比賽嘅話咧，你就會發覺咧，雖然意大利佢同埋葡萄牙兩個國家嘅人咧都好對於自己嘅咖啡咧係十分之驕傲、十分之推崇。但係其實你有冇留意就係佢哋咧就冇乜喺國際間攞獎嘅，咁一來可能佢哋覺得冇需要啦，二嚟其實而家好嗰個口味咧已經俾澳洲係 dominate 咗啦，已經係咁樣咯。係啦，喂 Eric， 你有啲咩？我有啲回應有補充啦。其實同樣一樣，
我跟個旅行團咧去 Deal Valley 嘅 local tour 嘅，咁我問個導遊咁講，佢都係好 proud 自己嘅。咁佢多個理由，佢就話嗱點解咧？因為咧。你知我哋以前就係好多殖民地嘅，有啲殖民地就係啲巴西其中一個啦，跟住仲有佢話仲有唔知印度邊度啊，話咁種之類咧。佢話其實呢啲地方全部都係產咖啡嘅，咁我哋同佢根本一早已經建立咗運佢哋最靚咖啡豆嚟我哋個 connection 啊嘛，所以我哋係攞到最靚嘅豆嘅咁樣。咁但係又係其實我飲落咧，同阿 Kevin 一模一樣，就係話咦淡咗味啲係咯。仲有但係最大有一樣嘢就話咧嗱，大家飲 espresso 咯，好多時都。未必落糖嘅，有時係咪？而家都係嘛？但係咧，佢哋話一定要落糖。佢叫我唔落糖，話咦？乜你我係落糖，我都係，我冇理佢。係啊，冇錯啊。但係加埋包糖喺隔離噶嘛。係啊，但係佢哋話我一定要落糖㗎。我哋覺得太苦啦咁樣。咁所以可能你變咗你話佢唔夠濃，因為佢根本佢就好怕。你係濃。係啦，係啦，咁就咁解咯嚇。咁仲有可以講多少少啦？點解澳洲同話你頭先講有啲唔同啦？澳洲就係話走向一個叫做精品化。有所謂，如果真係熟咖啡有咩第一波、第二波 ，first wave、second wave 同埋 third wave。third wave 就去到精品咖啡。但係歐洲好多地方咧，都因為 keep 住佢自己傳統，就唔將佢走向一個叫精品化呢樣嘢。但係你澳洲就唔同咯，就係當然係走向精品化啊嘛。美國都係㗎嚇。其實最近澳洲至 pick up 翻，即係有機會所謂精品咖啡協會咯，係後一期咯。呢啲就主要係咁嘅原因。嗱，假如大家對於咖啡有興趣嘅話，就有隻葡萄牙嘅話咧，其實咧你必定咧就係要做多少少功課嘅，就係上網去查啦，Portuguese coffee 咁樣，就一成個 menu 就睇下點樣去嗌葡萄牙嘅咖啡。其實同因為平時我哋嗌咖啡嘅時候就嚟 cappuccino 啊嘛，其實呢係意大利文嚟嘅，呢係意大利嘅意式咖啡，係一濃縮咖啡嚟嘅。咁其實葡萄牙咧有唔同嘅叫法，係咁同樣啦。其實有少少係似意式咖啡嘅，例如係要記得奶啊，即係有泡沫係點樣啊咁樣咯。所以講起飲食，講起咖啡呢一樣，亦都係不容錯過嘅係。咖啡講完啦，不如講酒啦噃，唔好走開啊！咁講做咩啊你？學國際漫遊協會講座啲飛啊嘛，要撲嘅咩？唔係咩？唔使撲嘅，上嚟我哋個討論區登記咪得咯。哦，咁個網址係乜嘢啊？3個 W，ITAHK.net。哦。乾杯！喂，聽眾們，會唔會覺得好奇怪咧？突然間，我哋好少可喺一集半集裏邊，突然間會有個 jingle 位，然之後突然間好似成個嘅呢個聲效啊唔同晒咁樣，又點解嗌乾杯咧？就因為我哋而家係現場地，唔係喺錄音室，就係出咗嚟呢個邊度啊？觀塘海濱公園，係觀塘海濱公園繼續。現場錄音版係啦，錄我哋嘅呢一個下半集嘅節目。我哋仲要係揸住啤酒一齊飲嘅，就乾杯！好嚟，好。我感想就話咧，旅遊嘅嘢就主要估唔到嘅。咁今次嘅節目咧，咁樣嘅製作方式咧，都係估唔到嘅。大家嗱，我咧做咗 ITA 遊記或者係國際自由行乜都好啦。做咗起碼8年嘅時間啦，我未試過咁癲，而今晚有2位咁正今晚咁正嘅朋友同我一齊癲咧，真係要即係再乾杯啦，真係要。好啦嗱，宣傳聲帶之前咧，我哋就講緊葡萄牙嘅咖啡文化嘅。咁咧，我哋而家手頭上揸緊啤酒啊，咁但係其實咧嚟緊呢一節咧就將會講葡萄牙一啲嘅酒，一葡萄酒嘅，咁包括咗最出名嘅 Port 酒啦，係咪啊？冇錯啦。係啦，咁其實上一節嘅時候咧，我哋上一集嘅時候咧，我哋根本上就唔講一個嘅 Douro Valley 呢一個地方嘅。呢個地方咧點解咧？因為我想係專注地講佢哋嘅飲食同埋佢哋嘅酒呢一樣嘢。好 ，Eric 交俾你啦，咁介紹下其實葡萄牙講啲葡萄酒其實係啲咩嚟咧？冇錯啦。咁真係要講少少清楚先啦。葡萄牙最出名就話其所謂叫做 Port 酒、Port 酒啦。咁其實咧，就有別於大家法國意大利嗰啲咁嘅葡萄酒嘅。咁呢啲Port 酒，大家如果有飲過，知道好甜好甜喎。咁但係平時你飲嘅呢啲紅白酒就唔係咁啦。最主要其實真係兩樣嘢，同埋製作方法都有幾唔同嘅。Port 酒係屬於叫強化酒，就係話喺嗰啲糖分未完全轉化為酒精，我哋英文叫 fermentation 嘅中途咧，就已經用個方法將佢停止咗
轉化啦，咁所以就留低啲糖分喺度，就好甜嘅。咁但係我平時飲開，其實葡萄牙自己都有㗎，所謂普通嘅葡萄酒㗎，即係就可以飲開就係啦，就係有咁嘅唔同啦。喂，扁解話你講咁長做乜嘢啊 Aaron 好悶啊，真係好大分別嘅。其實點解當初要有啲咁嘅酒咧？大家知唔知啦？KC 知唔知啊？點解係咪通常咧都係啲突然間錯誤啊？係啦，錯誤係意外又唔係錯誤，意外。其實就係話咧，因為以前咧啲人咧，即係要運到即係喺葡萄牙做到個葡萄酒啦，運送靠船運到好遠啦。如果葡萄酒因為以前又冇冷氣咁樣咧，就變嘅。咁變嘅話，佢有咩方法可以唔變咧？就原本諗住咧。就用呢個方法做到一半先，咁去到第二度咧就做埋，即係去到個 destination 嗰度要去譬如英國嗰度咁啦嚇，就做埋後半決，就變成普通一支葡萄酒。但係點知法國人話：你唔係喎，你咁樣將佢甜甜地強化咗酒精，因為強化咗就唔會有細菌啊嘛，就所以去長期運送啊嘛，糖分高亦都係唔會有個變化啊嘛。咁諗住係即係簡單即係呢個係濃縮版、濃縮茄汁去到。飲個地方只可以溝翻起佢變翻正常嘅酒嘅，但係跟住英國人話唔係啊，幾好飲啊，甜甜地又成，不如就咁嚟飲啦，呢隻酒就係咁嚟嘅。嗱，咁點解我要講咁多呢啲嘢咧？就係話大家去要明白佢嘅nature 嘅時候咧。嗱，平時你哋話去玩歐洲都會有酒莊啊，酒莊會飲到好好嘅酒，啱嘅，因為話成日話梗係啦，你當地出又唔運送唔成。喺嗰度叫做陳年咧就最好，但係咧正如果大家有去過葡萄牙，最 basic 咧佢成日都話，我哋啲pot酒咧就要陳年嘅，仲有佢陳年咧就唔喺個酒莊度陳年嘅，就喺 Porto 個城市，或者 detail 少就係隔住嗰條河一個加利亞新城嗰啲地方咧，話嗰個氣候咧就最適合呢類強化酒嘅陳年嘅。咦，咁即係話我上一集話影相影過去對面岸好靚嘅位置啦，係咪啊？係啦，冇錯啦。嗱，咁所以引申到就話如果你話我目的要飲最靚嘅pot酒，係咪去 Douro Valley 度就會有咧？咁呢個成一個疑問嘅，因為佢哋好多時唔喺嗰度陳嘅，當然亦都未必一定係加利亞新城，因為嗰度貴啊，可能。同埋有啲地方都同樣嘅環境遠少少。即係成個大個省份北部都有啲地方，但係就未必一定係 Douro Valley 嗰度種植葡萄嗰度會陳咯。咁所以咧，你話去酒莊，因為我中意嘅，咁大家都中意，係好靚嘅景。係啦，因為我覺得我梯田啊嘛，係啦，逐格落啊嘛。我去酒莊就係去影相靚咯，因為佢係有層次啊嘛，又有。係啊。嗱，正咧，其實如果你係話我好似Kelvin 咁中意影相嘅之餘，個目的就係話。又學下叫做即係感受下人哋嗰啲葡萄樹點嘅 OK，但係嗰度咧真係你話好靚、好靚、好頂級嘅pot酒咧，真係未必喺度，因為佢根本唔喺嗰度陳嘅，即係唔喺嗰度陳年嘅。咁呢個要留意咯。好啦，咁或者嗱，阿 KC 都有去過Douro Valley 啊，咁你不如又可以講下以你上次旅遊係點樣先啦？嗱，因為我上次咧就係首先經過一個叫做Amanrati 嘅地方嘅，咁陣間可以再講，因為我陣間就會講一個去食嘅，講關於食嘅，因為米芝蓮餐廳嘅經驗。咁但係去完呢個之後咧，我哋就去咗一個叫做偏豪啦嘅地方。其實嗰個地方亦都係成個 Douro Valley 嘅一個有好多酒莊嘅，咁我就走咗上去。你可以當佢係個盒咁咯，即係啲人係咯，即係可能去到嗰度一個樞紐咁樣，一個樞紐啦，即係變咗係一個最大，係同埋火車度噶嘛。冇錯，係沿岸都有嘅，同埋火車嘅景係好靚噶，會係。同埋就可能由 Douro 嘅 cruise 船河就喺嗰度上船嘅，我知道。你冇遊船河？我冇遊船河，因為嗰陣時係我有 friend join 咗 friend 嘅自駕遊，咁啊有一日喺度玩咁樣咯。係啦，咁講翻係遊酒莊先咯。咁其實我自己對成日我覺得對我嚟講，遊酒莊咧，有當即係酒莊嘅人帶你去遊嗰個田啊，遊啲點樣裝住啲酒嘅桶啊，去介紹咧，我又覺得有少少悶嘅，因為我覺得全世界做酒咧都係差唔多咁嘅形式同方式，而裏邊嘅層次咧都係大同小異，咁所以我就覺得係少少悶嘅。但係咧，好似正話阿 Aaron 所講啦，我覺得我係幾中意喺嗰度影相，因為夠靚。其實係㗎，我都覺得係㗎，即係除非你真係話研究到好深入啦，咁如果唔係悶㗎，所以我都話啦，啱嘅。如果你中意欣賞風景，尤其是嗰度咁獨特嘅梯田咧，係值得去嘅。但係如果你話我要尤其是 pot 酒咧，我話
喂，我都會揾到最靚嘅pot酒啊咁成咧，我話聽就未必好失望啲係咪啊？譬如你反而喺翻你頭先加利嘅新城嗰笪嘅 pot house 咧，你揾到所謂咩1930幾年嘅pot酒㗎會。我買咗支30年咯，我就買咗支。其實唔貴，知唔知係都係好似貴㗎，啱㗎，好似700零800蚊港紙啦，買咗30年198幾年好似買咗支啊。係啊。嗱，講翻我喺由呢個 Douro Valley 嘅少少嘅分享啊。咁其實咧我哋就中咗係用中呢個字，因為我完全冇預約嘅情況之下，去咗一間最出名嘅一個酒莊啦。但係咧佢被人哋踢咗出嚟啦，因為我哋冇預約嘅。咁就但係其實我同行嘅朋友咧，其實佢本身已經係想去行呢間酒莊，兼且住埋喺度。咁但係要注意翻一樣嘢，其實除咗呢一間酒莊之外咧，其餘嘅酒莊都有可能有呢一個咁樣嘅要求嘅，就係你想住喺度嘅話，唔係唔得，但係你住最少要住2晚咯。呢個住宿要求。咁其實除咗呢一間嘅酒莊之外，其實佢成個 valley 咧，成個一個山谷裏邊咧，亦都有唔少嘅由可供住宿嘅地方嘅。因為好多人都係自駕遊去啊嘛，咁就你飲完酒之後，其實就唔係咁應該去揸車，所以就預咗好多住宿喺裏邊嘅。係啦，除此之外咧，其實去唔同嘅酒莊去玩嘅時候咧，亦都係嗰啲 wine tour 咧，其實亦都係要 book 嘅。如果唔係嘅時候，亦都係唔受你玩嘅可能。或者我講埋有啲，或者講埋啲 tips 啦。嗰度嘅地方咧 Douro Valley 嚟到氣候咧就穩定好多嘅，穩定好多啦。真係親身體驗。我去到喺Porto 嗰邊咧係落大雨，好唔穩定。哇，好彩啫！但係你聽埋我講喎。OK。跟住我話咁因為我係報 local tour 去嘅，喺Porto上車，成班咁8個人啲小van 仔咁過去。咁我同個導遊講話慘啦，好差，乜都唔睇唔到。佢話唔係嘅，因為嗰度會揾到。點解？因為佢有個好高嘅山啊，擋咗啲雨雲嘅。佢話我話係咪咁神奇啊？你唔係昆我啊？你做導遊梗係咁講啦。我心使乜啫？我仲都話我都俾咗錢㗎啦。但係點知佢講嘅真嘅，一過咗條隧道，我諗你自駕遊你知有好長嘅隧道嘅，經過嗰個大山，即刻變咗藍天白雲，完全同我喺Porto嘅天氣都唔同。咁即係唔可以唔信邪，唔係唔信邪。佢講嘢係啱嗱，所以就話變咗你去到，你如果係 plan 住，喂，你死啦，我咪而家咁天氣咁差，Porto落雨，係咪去嗰度都咁差？未必，即係你要真係 check 清楚咯。即係我唔係話叫你一定係金科玉律，一定冇事。但係咧，你如果 check 到嗰邊係真係呢度落雨，嗰度天晴咧，係你唔係昆你係啱嘅。咁有冇啲咩小 tips 啊？嗱，你話酒莊，我諗tips 差唔多啦。但係而家呢度飲食噶嘛，咁不如翻嚟講飲pot酒咧，大家幾中意嗱。我唔會話教你點樣 tasting 啊，咁有咩味嘅，反而就有啲 tips 嗱。平時啲人咧就話試pot酒咧，除咗去 Douro Valley 酒莊，就話喺嗰邊嗰個唔係直頭喺嗰啲 pot house 啊，嗰岸邊咪一紮 pot house，我問 case 我咁啊，即係啲代表喺度嘅，有啲嘅。唔係話唔好嗱，第一嗰度都有啲叫做參觀，有啲叫廟師啊，佢通常就講佢酒莊歷史同埋話個製作過程，但係製作過程咧就真係悶到嘔泡噶啦，完全咁啊唔使去一次夠，你一次夠噶啦。咁跟住你話試咧，你可以唯一試少少嘅，但係你話如果你想我真係好舒服，試到啲好靚嘅pot酒咧，其實唔係一定喺嗰啲 house 度試嘅。你喺入邊有啲 bar，其實入邊 Porto 我諗好多，佢成日有 tasting menu。係啊。其實你嗰度試咧，我發覺你仲舒服，同埋最緊要咧個量咧，佢係捉俾你㗎，每一杯個量啊。你嗰度試咧，你俾同樣價錢咧，佢可能 hea 住俾少少你㗎咋，即係同埋咧，因為你一個莊係飲佢一個系列㗎嘛，即係佢自己品牌唔係一個系列。品牌又可能一俾就話我品牌嘅10年、20年、30年咁俾你啦，咁你咪試嚟試去到一間咯。咁你酒量你唔係有限噶嘛，咁你試一間就試晒唔同嘢啦，即係冇得橫向比較嘅。你喺嗰邊即係睇啲 pot house，但係你喺巴入邊咧，你就可以橫向咯，即係20年嘅唔同酒莊就試到咯。同埋最主要一樣嘢，嗰啲 pot house 咧係收6點嘅。咁唔係夜啲好啲咩？佢人哋係3朝9晚5 office 工嚟㗎嘛，人哋唔係做酒吧，唔係 catering 嚟㗎嘛。Riviera 係咪啊？係咪嗰度都係6點鐘㗎嗰度？唔係，你可以去巴，同埋你喺嗰度啲巴有啲係好專業，甚至我覺得佢專業過嗰度啲人啊。佢講到
呢間同呢間，點解我咁同你？點解我咁嘅 tasting？ 佢哋叫 fly 啊，即係一個譬如橫向比試唔同酒莊同年份啊，佢解到你哋聽嗱，呢隻咁嘅特性，呢隻咁嘅特性，即係真係幾學術性。如果你好認真咧，喺嗰度啲 bartender 咧會係夠專業知識解釋俾你知咯。所以我建議你嗰啲你話一間夠噶啦，唔好嘥太多時間。即係如果你真係話我好中意飲酒，好似我咁嘅咧，寧願去一啲酒吧，反而你仲得益多。好，呢個俾嘅 tips 啦，tips 幾好。喂嗱，酒莊之旅差唔多啦，咁不如咧，我哋再係啦喺臨節目尾聲嘅時候，再講多一講，就係有關於我哋今次旅程咧當中嘅一個升級嘅餐廳啦。之後大概提到啦，咁其實我由呢一個 Porto 啦，就自駕咁樣過到去Douro Valley 中間咧，其實經過一個嘅鎮仔嘅，叫做 Amarante， 係 Amarante 嘅。咁有一間嘅一星級嘅呢個米芝蓮嘅餐廳啦。其實我哋嗰陣時咧就專登 book 咗嚟，然之後就作為一個一成日嘅美食美酒之旅嘅一個中途站嚟嘅。咁其實佢就位於一間嘅酒店叫Casa da Casada 裏邊嘅。咁嗰間酒店當然係靚酒店啦。呢個Casa 係好出名㗎，真係㗎。出名，因為我唔知喎，我唔知喎。第一嘅，係啦，同埋嗰間餐廳都係第一嘅，係啦。但係本身間酒店我又唔知係出名嘅。咁其實呢一個係我 friend 安排咗。咁然之後就成個感覺就當然係好正啦，服務好好啦。咁原來咧嗱，不如係咁樣講個 menu 先啦。咁我就食咗一個 tasting menu，咁就佢喺 menu 上面寫咗6道菜嘅，咁價錢就係95蚊歐羅啦，咁就係 lunch 嚟嘅。係啦，佢特別之處咧就係呢6道菜裏邊咧，咁好多佢裝住嘢食嗰個容器咧，其實係同嗰個菜咧係有關係嘅，幾特別嘅。嗱喺即係講食嘢有咩咁好食咧，就比較困難嘅。咁不如講下有啲咩咁正抵啦？就係原來而家咧，我覺得係食呢啲米芝蓮餐廳咧，佢好興咧就係佢個廚師會免費地去俾幾道菜試前啲菜俾你去試下先嘅喎。咁而今次咧去呢一間餐廳嘅時候咧，佢大概係俾我4道唔使錢嘅一啲小菜我哋食咗先試咗先。我覺得呢個係真係你可以話喜出望外一個嘅啲抵食嘅，我覺得有。我成日覺得咧食呢啲歐洲嘅餐咧，甜品咧就真係比較唔係幾啱我哋嘅口味，因為佢成日做得偏甜啊。咁我唔知阿 Eric 有冇去即係飲食？其實你話我唔長咧時間關係啦，我覺得就偏啲味係濃嘅，唔止偏甜，有時會偏鹹嘅，因為佢嗰隻香腸咧，其實我覺得真係點食？其實 salami 嚟嘅，其實係，但係佢係用係但係佢嗰隻係感覺上係真係隻衣係好厚，同埋入邊係即係臘腸咁鹹。我真係覺得好鹹咯。我嗰啲應該你去係咪夾埋其他包啊，同埋啲唔知咩？係啊，都係食嘅啫。但係都係鹹咗啲啦。係咯。上次咧就係經驗好好啦，就係個景又靚啊，服務又好啊。然之後最正就講過啦，個廚師係整多幾道菜俾你試食先咁樣。咁好快脆啦。咁個 lunch 大概係2個零鐘，我咧就即刻要 cut 嘢走，就係去酒莊啦，就係。我想問你嗰個菜係冇配酒嘅，直情係有㗎。其實我都咁講，咪住係可以配酒啫。配酒咧再加60蚊歐羅，係啦。因為佢係講緊係啊，6道菜裏邊每一道菜都係配唔同嘅酒喎，係咯。咁我自己個人嚟講就係因為嚟緊都將會係去酒莊試酒啊嘛，咁就諗住不如慳翻差唔多6嚿水咁先算啦。咁其實係真係法國價錢。其實我覺得今次呢一個嘅 lunch 我覺得係偏貴嘅，因為我只 expect 係大概700，即係600-700蚊左右啦嚇。即係之前發覺大概都有 research 過呢個價錢。係啊。喂，其實咧我哋今次咧除咗好正地移師咗喺呢個觀塘嘅海濱長廊嗰度錄音之外咧，真係我成日覺得時間過得好快。我哋錄咗4節啦，頭2節就錄音室錄啦，齊個心錄音室錄啦，就講景點啦，然之後大概講上半集嘅一啲活動啊，跑馬拉松咁樣，然之後到今次呢度啦，講酒啦、咖啡啦、食嘢咁樣，係全部係簡直係無縫式地
三個人齋吹係咁講。除咗講嘢，除咗食嘢嗰段，我答唔到你之外。唔係啊，你有你個葡撻啦，係咯。好啦，嗱，今集真係好，呢兩集啊，好多謝跑步 Frankie 同埋 Eric 陪我喺度癲，係咯。咁再多一次 Cheers 啦，好嘛？好 Cheers，大家食得好，玩得好啊！咁係啦，上嚟我哋 forum 咧，我哋會擺翻晒啲資料上去上面啊，包括咗我哋去咗咩地方啦，我即係話介紹嘅，咪之前餐廳啊擺上去噶啦，上我哋 IT forum 啦，三個 W.ITHK.net， 好神秘嘅現場，到底邊度現場咧？睇 forum 啦，睇相係啦，好啦，拜拜。